便睇下佢會唔會爆死咗啦。呢一邊喺度遇到會圍住佢。大家好，我係芊芊，依家我哋就翻到嚟鋪頭。咁今日點解要拍片呢？就係因為新一彈嘅龍珠今日就會到貨。咁我相信以佢熱愛龍珠嘅程度，個老細應該係會開箱。所以我哋依家就等我老細翻嚟睇下佢開唔開箱。咁我哋就可以一齊睇下老細到底開到啲咩，順便睇下佢會唔會爆死咗啦。因為我自己除咗玩柯南之外，其實我都玩少少龍珠嘅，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龍珠，然後我男朋友都好中意龍珠，咁佢咧就主玩龍珠嘅，咁所以我都識少少龍珠，同埋我自己都有部 deck 嘅，我玩布歐嘅。不過咧我就唔常玩，因為我覺得我唔知啊，我個人覺得龍珠好難玩。咁依家我哋就做住嘢先，等我老細翻嚟，我再問下佢會唔會開箱。我工作緊嘅時候，可以順便同大家傾下偈。上一條 vlog 咧，應該就係我男朋友嘅畢業禮。咁嗰次係我第一次攞部新機出街拍長片，跟住拍完翻嚟之後咧，其實我係超級唔滿意咯。但係因為已經冇辦法，因為已經拍咗，咁所以就照出。但係大家如果有睇，應該會發現就係我手震超嚴重，跟住再加上因為我為咗想佢可以唔好咁震咧，咁我開咗積極嗰個防手震。咁個問題就會係佢個裁切會勁大，跟住我頭會勁大，唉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點算啊！依家我上網睇過人哋講話係可以唔開機入面嗰個防手震，咁就喺翻個 app 嗰度可以撳翻嗰度個防手震咧，其實應該會好啲。我之後再試下啦。唉，但係我係好唔開心啦，因為我本身諗住有部新機就係可以幫我男朋友好好記錄下佢畢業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拍得好差，所以有少少唔開心啦。咁我都有同我男朋友講話，我覺得好唔開心嘅。佢就同我講話，佢覺得我拍得 OK。拍得幾好，所以就有翻少少安慰，因為當事人同我講話佢覺得 OK， 希望我之後嘅拍攝技術可以加強。我真係好唔開心咯，但係冇辦法，我知道因為我第一次用，咁一定係會有啲問題，咁就再熟啲啦，睇下之後可以拍好啲，係等大家睇落去舒服啲。我知道嗰條片真係好震，好震同埋好震，佢個頭真係好大，我真係喺度同大家講聲 sorry， 我真係未熟。話晒呢部都係小妹嘅第一部相機。之前拍一段 vlog 係講翻 couple 係攞手機錄嘅，跟住我哋平時定點拍嗰啲係攞我男朋友老豆嗰部相機，咁但係因為嗰部係超級重嘅機，咁我冇可能攞出街拍，同埋因為嗰部機太多 function， 即係我唔識教嗰啲嘢，變咗其實就發揮唔到佢本身應該有嘅效果。咁我依家呢一部 Sony 嘅 ZV-E10 Mark II， 咁佢就係好啲，因為佢好多嘢都可以 auto， 咁變咗我會輕鬆啲。雖然我知咁樣係對於啲識影相、識拍片嗰啲人嚟講唔係咁好嘅，但係對於我呢啲唔識嘅嚟講，我需要 auto 幫我處理某一啲問題，咁樣我會輕鬆少少。睇下老細冇揾我先。依家我兩位老細佢哋就開緊，唔知佢哋今次如何啦吓，我哋一陣睇下個結果係點。你今次嘅目標係開到邊張啊？今次嘅目標係開三父子對波，三父子出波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哋到底可唔可以開到。加油，我睇好你噶。好，呢條友啱啱係話唔開，講咗幾個鐘，跟住無啦啦又話開啦。我摸唔透我老細嘅心理，無啦啦就話開嘅。我想講咧，我老細係好搞笑嘅，佢會一路開，跟住一路嗌死咯，死咗咯咁樣，好鬼死搞笑。睇佢開卡係好歡樂嘅，即係人哋開卡係好有希望噶嘛，但係我老細開卡係不停喺度嗌啦，跟住不停喺度話死咯，死咗咯，我覺得好鬼死搞笑。我想講頭先發生咗件勁好笑嘅事，佢哋開緊卡嘅時候，我突然之間成部電腦熄咗機，跟住係開唔翻。我就覺得會好鬼死搞笑，我唔知呢個係咩寓意，但係我都係祝佢哋好運嘅。加油啊！呢一邊喺度愉快咁打緊的，呢一邊喺度非常之愁，完全係天堂與地獄。佢哋已經開完，然後係冇咩聲氣，咁就懂的都懂，我唔好去打攪佢哋啦。你睇下幾冷靜，仲要好似唔齊褲，尷尬咯。我覺得佢哋依家好搞笑，有冇一種喺街市門口，通常咪會有個人拎住個咪，跟住嗰啲阿婆就會圍住佢，佢喺度賣緊啲咩？通常賣嗰啲煲啊、國產啊嗰啲嘢咯，就係呢個感覺。個 BB 豬，Hello。有冇掛住媽咪啊？冇。
拜拜。哇，咁快就翻到屋企啦！依家就要食飯，一個係波仔嘅叮叮飯，呢個叫咩名？雞沙爹 XO 醬炒飯。我以前成日食嘅，但我好耐冇食，我唔知佢係咪都係嗰個味。因為我今日好懶，所以我就想買啲可以即刻叮到即刻食嘅嘢。冇以前咁冇味，其實個味係一樣，但係以前嗰個佢會個飯係偏乾身啲，即係似炒飯。佢依家佢個飯有啲濕怪怪地，不過個味係一樣。點解我見到老細開呢彈好似好唔開心咁樣？即係我先唔講話 SB02嗰啲即係漫畫咁，佢一定開心。但係上次神龍嗰次佢都冇去到咁唔開心，即係又唔開心，佢開嗰個心情冇咁興奮啦。最主要係金蛋啲嘢都唔係好勁，同埋佢見其他人開完，就算係開到最好嘅結果，最靚嘅卡都開晒啦，都係蝕錢嘅，都係揾唔到錢。佢唔係話呢一彈咩，淨係得兩個膚嘛？兩個膚玩到，紅色同埋綠色，黑色就唔使講啦。歷代咁多彈黑色都係廢 deck，除咗個人認為裝置其實唔錯，跟住神龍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神龍就純粹苦碌 deck 咯，冇乜技術可言，純苦碌。裝置就都識技術嘅，但係少人玩。藍色呢副我就唔係好熟，因為我聽頭先佢哋講嘅話咩新手可以玩藍色。嗱，呢個就係你老細唔好嘅地方啦，佢心地唔好。心地唔好，笑死！所以 overall 嚟講，金蛋係一個唔係好高性價比嘅一彈。可以咁講，同埋點解金蛋個人氣特別低呢？第一啲角色啦，藍色嗰個 Peppa 人氣都唔算高嘅，即係除咗比較某一方面之外。邊方面呢？我想問下。我唔知啊，即係咁講啦。綠色其實好似唔錯嘅，但係因為嗰個係水果忍者，即係條友淨係食生果。跟住人氣還好啦，唔係特別高咯。你上一彈有野獸唔飯，跟住仲有神龍啦。雖然神龍最尾係唔勁嘅，嗰條龍係咪上一彈？係啊，神龍係零。唔係神龍啊！哦，超級星龍。超級星龍係上一彈嗰個勁嘅。超級星龍其實有人氣噶嘛，同埋超級星龍嗰啲牌都可以放落其他 deck。上一彈紅色係廢嘅，上一彈紅色係古羅里奧龍珠大魔出咗個新嘅進化系統啊嘛。冇睇大魔，雖然知嗰副嘢係嚟搞笑嘅啦。大魔係咪真係哥瑪大王？係啊，黃色就光麻大王咯，呢個 Kurumi 咯 ，Kurumi 人氣唔高咯。你點樣入面我衝出嚟打你？Kurumi 唔止人氣唔高啊，直情係人氣低迷啊！但係我老細好中意喎。你叫佢試下喺佢老婆面前講嗰隻 Kurumi 睇佢點。佢會反台我覺得。跟住上一彈起碼叫做，就算副 deck 唔勁啊，佢人氣都高啊嘛。佢金彈都出咗個高人氣角色嘅布羅利。係咯，我就話唔係嗰時呼喚好高咁樣。一開始望落去齋睇每張卡個技能好似好勁，但係搭埋一齊就變咗一撇屎啊嘛，玩唔到啊嘛，即係俾人解咗一張卡，你成副 deck 就完㗎啦。我以為布羅利會好勁咯，即係布羅利點講都係一個佢係最勁嘅殺人啊。唔係，佢係傳說中嘅殺人啫，唔代表佢係最勁嘅。佢係傳說中嘅殺人，但係佢唔係最勁。我覺得佢好勁。佢都唔夠融合格比達打。咁你融合，你唔可以咁樣講個單個體。單個體，佢都應該唔夠極意悟空同埋野獸飯打㗎，亦都應該係唔夠呢個自我極意嘅比達打㗎，一定唔夠。起碼依家嘅佢唔夠咯，佢漫畫入面可能夠嘅。反正我就係覺得布羅利本身佢呢個人本身就勁，跟住再加埋佢嘅人氣都係高㗎嘛。高，佢呢隻布羅利嘅人氣應該高啲嘅，因為佢係舊嗰隻。我又唔記得啦，到底我睇嗰隻係舊定新？你睇嗰隻係新。咁我冇睇過舊嘅。你冇睇過舊嘅？舊嗰隻係白痴仔，淨係識嗌卡卡洛托。佢俾人殺咗3次啦。舊嗰個係幾時？1992幾？即係知邊個時期㗎？龍珠2 set 咯，孫悟空未識變超3。龍珠2 set 咁點解我未睇過？電影版？劇場版嚟㗎。冇睇電影版，我淨係由吳凡 BB 睇到布歐元，跟住我就冇睇。由我小學到依家，我 keep 住就係 loop 呢一個範圍，跟住我係冇睇過其他㗎啦已經。咪有嘅，我有同你睇嗰隻貓咯，紫色嗰隻貓，睇少少紫色嗰隻貓啫。我都冇睇埋其他紫色嘅貓，我淨係睇咗瘦嗰隻啫。有隻肥㗎嘛？肥係再厚多啲。係啊，我冇睇到肥。啊，跟住講翻生果佬、水果忍者，有幾隻曾志偉喺度咯。曾志偉係咩啊？生果佬嘅嗰啲靚咯，佢個動作真係 super。佢呢個係有啲似嗰個叫咩啊？菲利嗰條 team 咧，綠色嗰個係咪同一個概念？古達係啊，係咯，一模一樣樣啊，就係嗰隊人咯。但係唔同嘅係，菲利嗰個得一隻曾志偉啫嘛，佢哋一紮曾志偉。生果佬嗰個係孖生曾志偉兩隻，我冇睇過嗰個劇場版。劇場版出嚟嘅。劇場版同悟空一樣樣。
同悟空一樣樣嘅曾志偉？唔係啊，講緊個三個佬同悟空一樣樣啊。我以為你講緊個曾志偉，跟住 keep 悟空嘅樣上，會唔會太搞笑？跟住仲要係孖生嘅。今日我哋少少嘅 vlog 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片，記得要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如果你仲想睇到我嘅片，記得要 subscribe 同埋開啟通知。咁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不如做咩啫？